嗨，我係玲，今日煮沙煲焗乳鴿。買咗2個乳鴿，洗乾淨之後再瀝乾水分，再用廚紙抹乾。落晒調味料，醃一醃。最後擺少少油，撈一撈佢之後備用。熱鑊落油，將乳鴿擺落去平鋪，將油份煎出嚟。煎好一面之後，再反一反煎另外一面。兩面煎好之後，擺入乾葱頭、蒜頭、葱白，再炒一炒。落少少紹興酒，建議落半碗水，我落咗1碗水，太多啦。轉入沙煲，落少少生抽、老抽，煮滾咗之後，大火轉細火燜20分鐘。煮好之後，再轉大火收汁，水放太多啦。最後擺入蔥就完成㗎啦。呢個餸真係超級香，超級好食，跟住又好送飯。